三位你好。你好，你好。係好嗱，咁想問下你哋而家個心情係點樣？無啦啦俾我哋捉咗過嚟做訪問。哦，心情啊幾好啊，有訪問做幾開心啊，係咪啊？係啊係啊。係 AK 咧？都幾好㗎，喺呢一個行紅地氈之前，可以同大家傾下偈。係啦，你哋陣間做完呢個訪問，仲可以喺後邊食啲嘢飲啲嘢嘅喎。有咩食㗎？有咩食㗎？嗱，有曲奇，有金像腸，金像腸係啦，有 bagel。海鹽朱古力曲奇。係啦。你最中意食邊個啊？我最中意金像腸，因為我都想攞金像獎。咁啊掂啦，掂晒啊！係啦，嗱，有一條問題想問三位嘅，好想睇到你哋三位喺熒幕上面合作啦。如果你哋三個可以部劇或者一個戲，你哋想拍咩題材呢？你答先啊！我諗喂試下嗰啲嗰啲賭片咯，嗰啲以前咧好經典嗰啲咧，賭神、賭聖啊、賭俠啊咁樣。啱啱好賭神、賭聖、賭俠啦。好喎。係都易。可以，你識唔識？你最叻玩乜嘢啊？玩麻雀定係啤牌？就下你哋麻雀都好喎。麻雀咁要加多2個先開到2圍喎，我哋。唔緊要，你哋打牌，我喺後面斟茶遞水，好唔好啊？我啱啱想講我包剪揼嘅啫喎，其實賭嗰方面。得啫，包剪揼要揾埋 stone 喎。係都可以，係啊，再加多個男仔。OK，我幫你揾多條女仔，揾多個女仔翻嚟。你咪得咯。係咩啊？你咪得咯。我得，我再揾多個，要4個啊嘛。OK。好。係。可以同你哋影張相啊。好。我哋都會同每位嘉賓用呢個菲林機影相嘅。好啊。好，我想幫各位粉絲謀個福利啊！你哋可唔可以向前咧？紅地氈咧，外國嗰啲咪有個好 smooth 咁樣，好慢咁樣轉圈嘅。50格係咪啊？係你哋自帶慢動作咁樣，好型嘅，戳爆個鏡頭。好。嚟，我哋嚟，我哋背面先，係呢度都有準備好好多 cap 圖啦，觀眾各位。好，嚟3、2、1。賭神、賭聖同賭俠，我見到。好，thank you，你哋繼續行入去同地氈啦，咁樣。多謝你哋，多謝。